過去啊，大舌頭LV 靚仔，呢個又係我舌頭，呢個叫麥德靚仔。咁呢個白衫呢個靚女咧就 Vivian 姐姐啊，個攞自風扇呢個妹妹仔係我女嚟嘅。仲有呢個阿明哥哥啊，呢個又係我嘅其中一個事頭嚟嘅。今日呢啲嘢咧，佢哋兩個係贊助嘅。仲有我哋扶貧基金會贊助嘅。對於麻風病院呢度嘅老人們來講，呢度已經係人生最後的依歸。好少人知道呢啲白髮蒼蒼、行動緩慢的老人，當年也曾是年輕人。隨着時光流逝，佢哋從年輕走到年老，如今走路步履蹣跚，有的拄着拐杖，有的需要別人攙扶。